人生呢，唔會次次都順風順水，起起落落先係常態。行到今日，你肯定都試過幾多次撞板，幾多次跌低，越行得耐就越明白，呢一世真正可靠嘅，唔一定係父母，唔一定係另一半，最終都係靠返自己個心同自己對自己嘅交代。壓力大，咬實牙關，頂一頂，多數都會過。眼淚苦，焗一焗，流一場，瞓醒又係新一日。真係頂唔順，搵個角落唞一陣，喊夠先算，之後抹乾眼淚，望住鏡講一句：生活其實冇咁大件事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難，肩上擔住責任，工作又忙又攰，心入面頂住嘅委屈同無奈，唔使講都知有幾逼人。孤單嗰陣，未必有人識安慰你；受氣嗰陣，未必有人嚟抱你；無助嗰陣，未必有人俾你靠。就係因為生活唔易，我哋先至更需要揾個理由，叫自己撐多一陣。學識獨立同堅強，唔係要變成冷血，而係俾自己一副盔甲，有力氣繼續行。你可以想象喺黑房入面，門縫漏到嚟嘅嗰束光，唔多，但夠指路。堅強就係嗰束光。以前聽過個小故事，好耐之前，倫敦為咗開新馬路，拆咗唔少舊樓，清到咩都冇嗰堆瓦礫堆入面，有人發現咗一朵野花。嗰度冇水，冇乜太陽，又焗又污糟，乜都唔啱生，但佢偏偏唔放棄，有幾多光就用幾多，硬係生到開花。生命有時就係咁倔強，夠堅，先有得見彩虹。羅曼羅蘭講過，人生最驚係冇堅強嘅信念，信念係骨，冇骨撐唔起個人。呢條路成日都好似喺迷霧入面行，遠望一片黑，前面幾多焦幾多坑，你唔會知，你會迷路，會受傷，甚至懷疑自己揀錯方向。不過只要你冇放低自己，肯硬住頭皮走，雲散月明嗰日總會到。回頭望，你會發現最閃嗰啲段落，往往就係你撐過去，頂住痛嗰幾步腳印。所以無論幾攰，對自己講，再頂多一陣。信念紮實咗，難關先夠膽向你低頭。唔拋棄，唔放棄，好嘅，往往就喺你唔經意嗰刻撞上門。人活到某個年紀，時間好似打孖咁飛，往事一陣風。我哋都長大咗，但心事亦越積越多，未必揾到人講，得個自己喺度反芻，越滾越大。好多痛，其實係唔捨得放，好多夜晚轉來轉去瞓唔着，係自己困住自己。成日對住過去嘅人同事唔放手，條線剪唔斷，越理越亂。其實人生似一場夢，發過就算，水過無痕。最舒服嘅姿態就係花有開有謝，雲有聚有散，我自有我步伐，唔使同天對抗。放低壓力，學識看淡得失，放低煩惱，平靜接受現實，放低焦慮，從容面對辛苦同疲累。當我哋真係活喺此刻，先可以斬斷對過去嘅憂同對未來嘅怕，斬斷咗，先有自由。生活本來就係好與壞夾雜，泥沙同鮮花一齊嚟，唔會永遠順，但亦唔會一直衰。識得放過自己，釋懷往事，唔為以前嘅嘢愁，唔為將來嘅嘢驚，先真係攞到快樂。看淡唔係認輸，反而係你贏咗。講真，生活唔容易，冇人可以日日把日子過成首輕鬆嘅小詩，亦冇人可以次次都雲淡風輕。但生命珍貴，就在於最難嗰陣都開到花。生活再苦，即使似地獄，都要將佢變成天堂。呢份樂觀，唔係阿 Q 精神，而係選擇用光去對沖黑。諗下蘇軾，一世被貶流離，但佢照樣寫得瀟灑，誰怕？一蓑煙雨任平生，唔以物喜，唔以己悲，先撐得過風浪。樂觀的確係最啱胃口嘅良藥。失意嚟，你笑下佢，佢先會笑返你；你喊住望佢，佢只會回你更多眼淚。
做人要識分，改到嘅就捲起就去改，改唔到嘅就接納佢，唔好同自己鬥長命。順其自然唔係任由衰運欺負你，而係擁抱變化，留力去做有用嘅事。當你心態擺好，世界未必即刻變，但你會穩，穩就有台階落。你開始學識慢慢行，穩穩食，唔急唔亂，唔同人比較，唔向自己開刀。起身飲杯水，曬一陣太陽，做幾樣微細但堅定嘅選擇，早啲休息，多啲運動，食得清淡啲，同可信嘅朋友講兩句心底話。呢啲小事會同你一齊兜住你嘅心。如果而家你正喺低谷，記住幾句貼地嘅話：一、情緒嚟咗，俾佢過身，唔好長期俾佢喺心入面住；二、將大事拆細，每日搞掂一寸，唔好一次過吞成座山；三、唔好將自己同別人嘅高光時刻比較，每個人都係剪接後先至靚；四、設一啲可量度嘅小目標，達成咗就獎勵自己一下；五、同自己講人話，今日已經好盡力，夠皮啦。人生冇滿分答案，但你可以揀一個唔後悔嘅做法。頂住風雨嘅你已經好叻，下次再遇到難關，記得嗰朵瓦礫堆入面嘅野花，佢冇乜資源，得一點點光都揸到實，最後一樣開得好靚。你都可以行慢啲唔緊要，停一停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係唔好對自己放手。當你肯相信，肯堅持，肯放下，肯微笑，困局就會鬆一下手。等你有一日回望，會發現所有咬緊牙關嘅片段，都變成你身上最好睇嘅紋路。記住，生活冇咁可怕，撐多一陣，放低一啲，笑多一下，天就會慢慢亮。只有樂觀面對，你一定跨得過所有險途。而當你跨過去，你就會知道，原來最可靠嗰個，始終都係你自己。如果你喜歡呢段視頻，記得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撳埋隔離嗰個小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之後更多精彩分享啦。多謝支持。